假設你想殺某個人，假設你想殺某個人，咁究竟係要斷彼命根先至構成啊，定還是你嗰個計劃已經完備就已經構成？當然係有得拗啦。有啲佛法佢會主張咁冇得拗，就係你兩樣嘢都具備晒啦，係嘛？即係你嗰個計劃好完備，並且你殺佢，佢係死喺你跟前，佢喺你死之前死去，咁先構成晒噶嘛，係嘛？即咁樣啦，去到構成圓滿。咁好，咁假設如果我唔係呢件事，我好想殺佢，好想殺佢，並且我計劃咗，我計劃得好周詳，係嘛？我用啲咩方法，點樣引佢，或者用啲乜嘢方式去殺佢，最後點樣處理佢屍體，諸如此類，我諗得好完備。咁但係殺佢唔到，呢個嚴重啲啊？定還是我其實我冇諗過殺佢，但係我一下就殺咗佢，而佢死喺我跟前，喺我之前死去。咁邊個嚴重啲咧？咁就有得拗，就變咗有兩派唔同嘅講法。即係我哋而家呢一派講心識比較多嘅咯，就會主張我哋心識構成咗嗰個業果就開始運作，就唔係等嗰件事完備咗先至開始運作，得唔得？咁呢個係個分別，所以你頭先提出一個好好問題，就係究竟其實嗰個問題嘅核心就係究竟幾時嗰個業果開始運作並且力大，係嘛？所以我哋就講俱舍講重就業先報啊嘛，重業先報就業先報。咁究竟係重就業先報係講你嗰個事相上邊嘅重就業先報，定還是心性上嘅重就業先報？咁如果你嘅投生係個心，而你感召呢個世界，山河大地各樣嘢都係心，而唔係嗰個身體嘅色法嘅話，咁理論上應該係個心作為主導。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就係個心完備嘅時候，就已經構成業種，就唔係你嘅身體去到做出嚟先至業種。即係佢從呢一個角度去到開始講。咁但係當然啦，咩都有得拗，係咪？絕對明白。